哇，真係犀利啊！呢個咧人氣之王黑刺眼膜，咁咧近期咧係咧，哇買到咧係咧，真係咧個個翻到嚟咧嚇俾隻手指公我，因為個效果真係好誇張。其實咧做一次咧已經等於你搽咗1000次嘅幾萬蚊嘅眼霜喎。咁啊即刻嚟試下。好啦，首先第一塊咧係一個咧超級嘅導入膜。咁首先咧你就敷呢個導入膜啦，咁佢就軟化晒你眼嘅角質層啦，係準備咧登間咧就會入黑刺啊。咁點樣入黑刺咧？其實咧你只需要敷正常5至10分鐘啦。好啦，掹翻出嚟嘅時候咧，你已經見到呢啲位咧係咧成個位軟晒噶啦。而最離譜係咩咧？我而家咧會入咧第二張，亦都係今日咧最明嘅。咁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咧特強嘅呢個咧係咧黑刺。咁呢個黑刺咧其實咧係好似一個水光炮咁樣，亦都係你一做咗上去咧，其實咧已經好似咧係打咗咧30幾次嘅豬欄咁樣咯。今日咧蘇菲摸落去，知唔知做咩事啊？我都未見過咁恐怖嘅事情，就係咧我成隻眼。嗱，呢啲位你一擺落去，可以話俾大家聽，你係成隻眼呢啲位咧係咧成塊嘢，等間溶咗之後咧，就會見到一個咧係咧5000倍嘅水光效果。而第二個咧呢一個咧就係咧可以咧幫佢咧溶解頭先我個黑刺啊。咁所以咧你正常咧你就敷翻呢塊嘢落去就得噶啦。咁好啦，咁溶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喂蘇菲正常出邊都有呢啲啦，但係呢個黑刺咧係栽種嗰個咧係咧最勁嘅呢個咧係咧打針嘅能量咧係直入真皮層啊，所以全世界都冇。而咧呢一個咧更加係勁在咩咧？只需要等40分鐘，咁你會見到咧成隻眼咧呢啲位係填充晒，眼紋冇晒，黑眼圈冇咗，最緊要就係咧可以咧令個眼袋收細得好明顯。而咧最離譜啊，你唔好以為完啦，第一㗎即係 day one 咋 ，day one 知唔知玩咩？仲要咧係玩埋呢個咧低頻嘅激光，仲要有埋黃光，仲要有埋呢個咧係咧遠紅外線。咁即係話咧我擺落去嘅時候咧，已經咧等於咧做一個眼嘅 therapy， 入邊咧見到有少少光啊，可能你見唔到，但係呢一個40分鐘之內咧，已經可以幫你做一個眼部嘅 treatment。咩 treatment 咧？就係咧可以做到黃光，幫你咧係咧瘋狂去色素。第二個咧就係紅光，紅光咧係可以幫你咧呢啲眼位咧係咧全部生晒骨膠原。最緊要就係呢個低頻嘅激光啊！知唔知做咩事啊？好正啊！成個眼袋收晒，眼紋、眼斑都可以俾佢搞掂。好啦，我哋等2分鐘係唔得嘅，其實等20分鐘，翻嚟轉頭睇個效果。呢個時候咧，黑刺膠原咧就會打入你真皮層噶啦。好啦，敷完40分鐘，我就將呢個黑刺眼膜咧真係拎出嚟俾大家睇下。琴日都敷咗一次嘅，今日係第2次。哇！點解我今日咧要拍呢個眼膜咧？因為真係太誇張，你見唔見啊？我呢隻眼咧，成隻眼咧都係變咗一個咧水光眼，後生咗10年。呢個就係乾爭爭嘅，最恐怖就係如果你夠膽死，你摸落去呢邊係凹嘅，跟住呢條位咧係填充晒，黐線嘅呢個。好啦，跟住話俾大家聽，今日咧係全球首發，亦都係有現貨喺香港，即係話其他地方係冇得買嘅，得我哋咧呢度咧特價首發，亦都係今日咧有 extra 嘅優惠，大家瘋狂留言黑刺眼膜，未見過一個眼膜咧咁勁啊！哇，直接打埋低頻激光落去，真係咧快靚隻，哇，真係升晒上去喎！呢個跌晒落去，咁誇張嘅。